各位網友好啊，我係沈哲瀚律師啊。最近咧，美國就打呢一個關稅戰啦，影響到咧我哋依家本地嘅經濟喎。呢個影片咧就係我今日同我太太喺6點鐘晚黑嘅時候咧，就喺我哋附近嘅 Whole Food 嗰度去買 pizza。見到咧 Whole Food 咧就同以前咧就好唔同咯喎，因為咧6點鐘應該其實就係最繁忙嘅時間啦，最多人咧去買餸嘅。咁點知我入到去咧嚇我一驚啊，完全空溜溜冇人喺度逛街嘅噃。咁好明顯地咧，呢啲大企業係受到呢一個關稅嘅影響啦，同埋咧啲人咧嘅心情可能咧覺得個經濟就嚟衰退啦，咁所以依家咧都唔肯願意出去消費。咁好快我相信咧啲大型嘅財團咧就會開始去解僱啲員工啦，咁然後咧呢個衰退啦就會越嚟越嚴重噶啦。今日咧我準備咗個話題喺個經濟衰退嘅時間咧，有啲乜嘢律師咧可以賺到錢嘅咧？咁我諗到咧就有4種律師咧就係可以賺到錢嘅喺呢個經濟低迷嘅時間。咁而最後嗰一種咧，相信你都諗唔到嘅。咁第一種咧可以賺到錢嘅律師咧就係房客逼遷嘅律師喎。咁因為呢個經濟不景嘅時候咧，影響最大就係工作階級嘅人啦，係咪低層嘅勞動嘅人啦？咁佢哋咧往往好多咧都係一啲嘅租客嚟嘅，因為佢哋就負擔唔到去買屋。咁所以當佢哋冇咗份工嘅時候咧，咁好多時候就俾唔起呢個租金。咁我仲想翻起咧，我啱啱出道嘅時候咧，就係2010年。咁當時就係美國咧一個雷曼兄弟爆破之後嗰1-2年咧，嗰個經濟咧就係越嚟越差。咁我當陣時咧開始做律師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好多客人咧揾我啦，就係要趕走佢哋嗰個房屋嘅租客。咁好多時候咧就係呢啲租客俾唔起租啦，OK？咁因此咧嗰個業主咧就要俾個3日通知貼喺佢哋門嗰度啦，就話你3日唔再交租咧，咁我去法庭告你踢你出去啦咁樣。咁呢啲案件咧，實在當時咧係多到咧我哋都接唔到咁多嘅。咁所以因此咧，當我預計咧嚟緊呢1-2年咧，呢一個嘅房屋嘅逼遷嘅案件咧，就係越嚟越增加噶啦會。咁第二種咧就係呢個律師咧可以喺經濟不景氣嘅時候賺到錢嘅咧，就係做破產嘅律師啦，係咪？因為咧好多人佢哋咧就負債累累冇咗份工咧。咁你知美國人咧嘅儲蓄亦都係好有限噶啦，係咪？咁因此咧，佢哋冇咗個收入之後咧，就係咧有大堆嘅債務啦，咁就要揾律師咧，就係幫佢哋做破產。咁喺美國呢一個第7章 Chapter 7嘅破產咧，咁呢個聯邦法庭就會考慮到申請人咧究竟有冇資格去申請破產。咁如果法庭咧係斷定咗你根本咧就係冇能力去償還你啲債務嘅話咧，咁就會咧去頒布個命令咧，就等你可以清除你嘅債務。咁有啲債務咧就係可以喺破產嘅法庭嗰度清除，咁但係有啲咧就唔得㗎噃。咁有啲咩債務可以清除咧？就包括信用卡嘅債務啦，係咪？最多人喜歡碌卡㗎啦，即係當佢哋冇錢嘅時候。咁呢啲債務咧就可以喺破產嘅時候清除。咁另外咧就係醫療費喎，若果你睇醫生睇咗啲醫療費，你爭醫院啲錢咧，亦都可以清除。咁同埋咧就係私人嘅借貸喎，咁即係譬如你借咗你屋企人啲錢，又或者你借咗朋友啲錢咧，咁你就可以喺呢一個破產個法庭嗰度咧就清除咗呢啲債務。咁可能咧就當然亦都會影響你同家人同埋朋友之間嘅關係啦。咁有啲咩債務咧係唔可以清除嘅咧？咁當然啦，就係如果你爭美國政府嘅稅咧，咁呢啲咧就冇得清除嘅。咁同埋若果你係學生，你係爭咗啲學生嘅債務呢個 student loan 喎，咁呢啲咧喺破產嘅時候亦都唔可以清除嘅。
咁最後啊，就係若果啊，你係爭呢個撫養費啊，即係譬如你離咗婚，你要供養啲小朋友啊呢啲咧咁樣嘅債務咧。即使你啊係做呢個破產咧，都係冇得清除嘅。做破產嘅律師咧，當你去揾佢哋幫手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唔會話貿貿然即刻幫你申請破產。咁佢哋首先咧就會代表你同啲債主咧去談判，咁睇下啲債主咧可唔可以幫你減啲債啊，又或者俾你分期付款啊咁樣。咁若果可以談判得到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避免呢一個嘅破產啦，係咪？咁但係若果真係談判唔到嘅話咧，咁可能咧你真係要宣告破產噶啦。嗱第三種律師咧喺呢個經濟衰退嘅時候咧可以賺到錢嘅咧，就係離婚律師啦。啲人咧就話患難見真情啦，係咪？我唔排除咧有啲夫妻咧，喺呢一個嘅經濟環境唔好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更加維繫到佢哋嘅感情喎，可以共度難關，互相去扶持。咁但係咧，呢個世界咧，永遠就唔係咁美滿嘅。有好多嘅夫妻啊，喺呢一個即係冇咗份工嘅時候啊，lay off 咗要留喺屋企啊咁樣。嗰陣時咧就係拗撬咧就係變得多咗啦，咁而且咧個關係越嚟越緊張啦，因為咧又係越嚟越多帳單要去應付啦，咁究竟老婆俾啊定係老公俾啊？咁就冇錢啦，當然啦，嗰個嘅摩擦咧就係會增加嘅咁樣。咁因此啊喺經濟低迷嘅時候咧，就係好多夫妻咧就維繫唔到啦。咁就要揾離婚律師啦，就係協助佢哋啦，就係去解除呢一個嘅結婚嘅關係啦。而且雙方面咧，亦都要商討點樣去分呢一啲嘅財產。咁但係好多時候當經濟唔好嘅時候咧，呢啲資產咧都係跌咗嘅價值。咁即係譬如間屋啦，就係買嗰陣時可能係100萬，咁經濟唔好嗰陣時咧，可能跌咗10幾20萬。又或者夫妻二人咧，可能會有啲股票以前買落嗰啲股票，咁經濟唔好嘅時候，亦都跌咗喎。咁呢啲財產究竟係咪應該係喺呢一個時候去賣咗佢咧？咁對雙方面咧都係冇好處嘅，淨係咧等到經濟好轉嘅時候咧，先至賣咗佢，然後分家產咧。咁呢一方面咧會有呢一啲嘅考慮嘅因素喺度啦。咁而且另外就係若果夫妻二人係有小朋友要養育嘅話咧，咁而且兩個人咧嘅經濟環境都唔好咧，咁究竟邊個要負擔去養呢啲小朋友咧？係咪？咁呢啲問題咧，若果雙方面係不能夠達到共識嘅話咧，咁就係要打上法庭等個法官去判啦。咁最後第四種律師咧，就係咧。係關乎於酒精行業嘅律師喎。咁點解咧？因為經濟低迷有好多人咧冇咗份工啦，咁而且心情又唔靚啦，係咪？咁就會選擇去飲酒啦。咁飲酒根本咧就係美國人嘅一個好受歡迎嘅嗜好嚟㗎啦。咁若果經濟低迷嘅時候咧，呢個嗜好咧就會更加之係受歡迎啦，因為咧啲人咧要借酒消愁啊。咁有啲律師咧喺加州咧就係專門咧去呢一個 ABC 即係話 Alcohol Beverage Control 嘅部門咧，就係幫佢哋嘅當事人咧去申請攞呢個烈酒牌嘅。咁即係若果你係開酒吧又或者餐廳咁呢啲嘅地方咧，都係需要律師咧代表咧去呢個 ABC 嗰度咧幫你申請攞一個酒牌，咁然後咧你就可以賣酒噶啦。咁亦都有好多人咧因為飲醉酒咧而駕駛咧，亦都闖禍喎。譬如俾差佬捉又或者撞到車咁樣。咁亦都有啲律師咧係專門咧處理呢個醉酒駕駛呢個 DUI 嘅案件嘅。咁所以經濟不景氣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就因為呢個酒精嘅問題咧，就需要揾律師啦。咁講到呢度啦，同大家介紹下我自己啦。我就係沈哲翰律師事務所嘅沈哲翰律師。不管呢個經濟係好係壞咧，我咧都係會堅持咧喺呢個三藩市灣區
去代表我嘅當事人咧去爭取最高嘅法律權益嘅。咁我專門咧就係處理意外受傷、意外死亡、生前信託、房屋產權糾紛嘅案件嘅。咁若果大家係有興趣揾我辦案咧，就可以打我嘅免費熱線啦，就係1800-672-1111。重複一次啦，就係1800-672-4條1。多謝大家。